夜晚嘅新宿啊，我哋行過㗎啦喎，新宿。梗係行過啦。係啊，我見到新宿係好熱鬧㗎嘛。我哋好厚嗰個咧拉麵咧，好厚肉咯，咪就係新宿咯。今晚就嚟玩下壽司郎啊！喺呢個用呢個大嘢嚟點喎，得意喎！哇，好的色，好細小嘅啫喎。係咯。就知啦。歌舞伎町啦。咗10幾碟係嘛？係啊，食咗10幾碟，咁就都係我哋有個今日埋單都係125蚊，130。130蚊啊？點解啊？3000幾yen喎。你計下睇幾啊？係啊，成3500幾嘛。啊。3500幾咪130幾都唔使咯。咩啊？180啊。3500幾yen係嘛？啊。就師奶。